今日同大家介紹製作 foundation chain 嘅第一個方法。首先 snip knot 起針，然後製作10個 chain。因為我哋嚟緊做 single crochet，所以個 turning chain 咧就係1個 chain 啦。咁所以呢個咧並唔會計算喺我哋嘅數針目嗰度嘅。咁就換言之，呢一個先至係我哋嘅第一個起針啦。所以你就直接當第一個針目嘅時候，我哋就淨係用最上頂呢一個 loop， 直接穿入去做一個 single crochet。咁我哋就已經完成咗第一行 foundation chain 㗎啦。再做多行，同樣都係10個 single crochet 俾大家睇下個效果。呢一個就係完成咗2行嘅樣啦。